飲咗少少嗨嗨地，我哋講黑狗啤歷史悠久，唔知咪1979年聽到我有㗎。嗱，呢個黑狗啤咧，我細個啊，我由10歲啊，我爸就飲黑狗啤啦。嗰陣時黑狗啤唔係咁嘅老哥嘅，嗰時有個黑狗啤有個嗰個狗頭啊，狗頭啤叫黑狗啤。除咗嘅狗頭咧，佢有成隻狗嘅都有啊。然後咧，佢又換一個狼狗喎，又係狗頭，所以佢換咗好多啤樽嘅。嗱，以前我爸咧，每日最少咧飲3支嘅，最少。以前咧，我記得我去買雜貨鋪買溝1錢嘅，而家好貴咯，所以我好印象嘅就係呢個狗頭啤。點解我老豆咁中意飲 ？Guinness Stop is good for you。你搞到我而家咧，我都中意飲狗啤，點飲都冇問題嘅。大嘢嚟，衰嘢嚟，隆中可話題。Guinness Stop，拿呢個。嗱，一講到印度人係咪？呢個印度人好犀利嘅，黑狗啤侵椰花酒。朋友，呢個唔係薏米水嚟㗎，真係椰花酒嚟嘅。你椰花酒侵黑狗咧，少少咧，你知道冇？嗰啲正到啦，一樣正嗰個顏色㗎，飲落去特別香嘅。試一試，你一定好中意。哇！但係咧，你一定要揾新鮮嘅椰花酒，唔好太酸嘅。即係一流嘅，識飲酒嘅人咧就知道啦。侵椰花酒、黑狗啤到我長大嗰陣時咧，我出嚟歌壇嘅，有一日出資俾我，有人叫我唱廣告歌喎。當時咧，如果你喺戲院嗰度啊，你睇到廣告出嚟啊，直升機啊，等個水紅包啊，我嘅聲就出嚟啊，隨時挺身接受挑戰。堂堂男子漢，你係得嘅，你成功咗，稱得你係男子漢。黑狗啤對你有益，好嘢咧！我嘅廣告歌咧最出名啦就Guinness Stop對你有益。嗱，黑狗啤咧最近跟風好犀利，幾十年嘅中秋都冇月餅嘅，今年就出一個Guinness月餅啊，黑古辣滑嘅，但係佢包裝好靚喎。嗱，今日呢個揾到啦，真係有 Guinness 月餅啊！你 close up， 睇到個包裝一流啊！一粒比平時嗰啲咩唐記啊、咩海外天啊、錦麟泰啊貴啊，44頭一粒，但係值得。哇！睇到喎，好似非洲嗰個和尚咁啊，黑古辣滑44頭，冰皮啊 ，all right， 嗱，一粒月餅一切啦，開4邊啊，每邊1-3餐，哇，冰皮啊，Guinness月餅，哇，咪好黐牙啊，大佬。好黐刀啊！睇下，哇撈，睇到冇，朋友？一邊係黑古辣滑，入邊啊金黃啊，睇到冇？哇撈，皮蛋成日多，好似皮蛋咁，啱唔啱？但係呢個唔係皮蛋嚟喎，嘅Guinness44個月餅啊，入邊有一個，我唔知係咪鹹蛋黃，試一試啊！哇！佢真係有酒味嘅喎，佢帶多咗苦喎，真係有多咗Guinness口味，真係好嘢！一世人啊，頭一次啊，75歲啊，頭一次食呢個Guinness月餅啊，哇！大家你哋食唔食？我唔知啦，我好中意食。幾黑流啊！再配翻杯黑狗啤，我做一個廣告。平時不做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。
黑狗啤對你有益。